咁然之後我就去翻 TP-Link 嘅 official website，你會見到啦，硬體版本都係 V1，即係最舊嘅版本。咁但係點樣都好啦，咁我就 download 佢所謂最 latest 嘅 firmware 啦，都係2017年嘅。好啦，咁呢個係我第一步會做。咁然之後第二步我會做咩咧？其實就係去 OpenWRT 嘅 official website。咁啊，如果大家要知道你手頭上嗰隻 WiFi router 可唔可以 convert 成為 OpenWRT 咧？其實你可以去佢嘅 official website 裏面咧去睇一睇嘅。咁首先咧，我就會去翻個 firmware download 裏面啦。咁你會見到啦，我就會 download 個 system upgrade image。咁我 download 甚至乎係行緊最 latest 嘅24.10.0嘅，係啦。咁我就 download 個 system upgrade image 落嚟啦。咁啲手頭上我已經有兩個 image 噶啦，一個就係 TP-Link 嘅 official image，咁啊另外一個就係 OpenWRT 嘅 image。咁接住落去啦，咁我就要將呢兩個 image 抄落去我一部 Linux 機裏面，因為我要將佢 combine 咗成為呢一隻叫 Archer C2 嘅 OpenWRT image 啊嘛。咁我就利用 WinSCP 啦，咁啊抄咗入去我嘅 Ubuntu Linux 裏面啦。咁然之後就好簡單啦，我就跟翻 OpenWRT 嘅 official website，然之後行幾行指令。咁你會見到我就 dd 空格 if 等於，咁就成個咩 Archer C2 嗱呢個 dot 邊咧。係 TP-Link 嘅 official image，我哋抄咗落嚟，係啦。咁然之後就下面去翻咩 skip 等於512啦 ，space count 等於131,072啦。其實我係要將佢拆翻個 bootloader 出嚟，好啦。然之後拆咗之後咧，我就要將個 bootloader combine with 我個 system upgrade 個 OpenWRT，就即係將個 bootloader 個 image dot u boot dot 邊啦，就將個 u boot dot 邊啦，然之後就 combine 咗 system upgrade，咁啊將兩個 combine，然之後我就可以 upgrade 噶啦。所以你會見到啦，我都係透過嗰行指令啦，咁啊變翻個名啦 ，Archer C2 V1 underscore TP underscore 跟住 recovery dot bin。咁其實我所做嘅嘢完成噶啦。咁啊接住落，你會見到個 file 喺度啦。咁我哋就利用 WinSCP 啦，就將翻呢個 dot bin file 咧抄翻落嚟先。咁其實我哋基本上已經完成咗我哋50% 噶啦。咁啊接住落點樣咧？就裝翻個 TFTP server 喺我部 Windows 機裏面啦。咁啊然之後就有幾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我熄晒所有嘅 Windows file。咁接住落去咧就係我所花嗰2至3個鐘頭所學習嘅嘢啦。咁啊，首先我會入翻去我張 LAN 卡度啦，然之後我要揀選 Advanced，因為我要將我個 speed 咧原本由1G 好 common 嘅啦，係咪？1G 你一定 upload 唔到個 image 上去你隻 WiFi router 度。咁我就要人手將個 speed 就呢個位 speed and UPath 咧就變咗做10 half。咁可能因為怪我之前冇睇個 document 睇晒佢啦，咁所以我就出現咗問題。咁然之後接住落去會點樣咧？就去翻個 TFTP server 裏面咧，就揀翻個 server 嘅 interface 啦。然之後你會見到我就揀翻啱個 directory。咁之後咧，其實就係最主要呢個位啦。咁我就將個 window of 10咧就變咗做1000 byte。咁基本上你呢 part 做埋咧，你已經做埋嗰餘下嗰30%。咁啊，即係你已經做咗80%噶啦。咁呢隻就係我喺 Carousell 時候買翻嚟嘅 Archer C2 啦。咁啊，首先當然我哋要插好嗰條 LAN port 去啦。咁我哋就要將個 LAN port 喺 port 1裏面咧，就插翻落去我自己部 notebook 裏面。咁呢個係第一部分我哋所需要做噶啦。咁啊，當然 LAN port 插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要 reset。咁我就撳翻個 reset button 啦，然之後就 power on off 佢啦。咁我大概 hold 10秒度咧，係啦。咁你好似你會見到呢幅圖畫咁樣啦。咁佢就會開始 reboot 啦。咁佢就會全自動咁樣啦。咁啊，將個 image 咧就會抄上去個 Archer C2 度。咁啊，唯獨是要注意一點就係點樣咧？喺我部 notebook 裏面嘅 IP address 咧，必須係192.168.0.66。咁如果大家有睇過 OpenWRT official website 咧，佢都會咁教你㗎啦。咁一旦你 set 好之後，就好似咁樣啦，就不停咁搶咯。咁大概可能搶2至3分鐘，因為我係10 Mbps half 啊。咁然之後我哋就大概又再俾多4至5分鐘佢，咁部機就會全自動 reboot。咁大概等2至3分鐘啦，咁你就能夠透過192.168.1.1啦，咁啊 log in 翻入去。咁你會見到呢個界面咧就好開心啦，因為咁已經係證明到 Archer C2 已經變咗隻 OpenWRT 啦。